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哋攝影一周嘅時間啦嚇。今日咧又見到啊 High D Miss 啦，好快就飛啦，好快又飛啦嚇！而家飛都有少少咩喎？因為中東嗰邊即係有啲麻煩事。唔係麻煩啦，係超級頭痛啊！超級頭痛。係啊。係啊，因為有啲地方真係飛唔到嘅。其實基本上而家大家嘅旅行咧，去歐洲大部分我哋都會去翻杜拜或者係卡塔爾轉機啦。咁樣就方便啲，同埋相對嚟講咧就價錢都平啲嘅。不過今次呢件事好大影響咯，卡塔爾都唔得啦，卡塔都有問題啦。總之成個嗰個圈都有問題啦，你係啊，所以就唔可以喺嗰邊飛咯。又要未買機票嗰啲當然可以計劃啦，買咗機票嗰啲即係快啲，快啲計劃。要快啲搞啦嚇！即係如果你就算下個月去咧，你而家都要快啲搞啊嚇！我而家仲要我3月呢個 trip 搞完啦，係啊，咁我仲有一個4月、5月嘅 trip， 我而家都計劃緊，諗住取消佢啦，嗰個。係啊，因為都係兜路行好啲啊，唔好搏咯。其實我覺得大家嘅旅行要好啦，影相要好啦，其實都係安全第一嘅，安全第一嘅。影面多張相可以下次就去過㗎嘛。冇錯。係啊。嚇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第一個咧就講下我哋好中意嘅 Vivo X300 Ultra， 哇！啱啱出咗新嘢咯喎！哇！原來今次呢個 Ultra 咧真係犀利喎！1年1次。嚇！因為佢嗰支巨炮咧，出咗300 Pro 啦，都係嗰支200 Ultra 嗰支舊咁上下嘅啫，因為200mm 嘅。但係而家佢嗰支新嘅咧，好厲害喎，400mm 喎。越嚟越勁啊！即使佢一落去咧，已經400。嗱，我自己有200 Ultra 嘅，咁就由200啦，咁啊400、600、800咁樣啦。咁其實我哋都覺得咧，去到600都 OK 嘅。都開始有啲係啊，開始有啲AI 介入都係多啦，係啊。咁你200咧當然冇問題啦，200、400都冇問題㗎，我覺得。都 OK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係呢支400開始，咁可能800都冇問題喎。俾我試下先啦，做下測試先啦，收到。因為而家係仲係呢個rumor 嘅階段啫。係啦，應該出咧每一年其實都係我哋大家都知4月尾5月頭就會出新機啦。咁希望到時有機會第一時間咧就拎到呢部新機啦，呢部新機啦，測試下啦。呢部新機咧，佢出咗個幾靚喎，銀色嘅喎，佢支 size 鏡都係銀色。即係而家啲機咧越嚟越似單反機，即係靚嗰啲好型嗰啲傻瓜機。因為佢多咗個手掣啦，又多咗個咩啦，咁即係好鬼靚。嗱，咁佢有啲 spec 咧，我唔知道啱唔啱啦。嗱，佢前置嘅鏡頭咧就係5000萬數像啦。1/2.76英寸嘅異光圈嚇，咁個主攝咧都犀利啊！2億數像嘅 Sony IMX 嘅90E 啦，咁係唔夠1寸，但係1.1寸嘅 sensor 好接近1寸啊！其實我覺得同嗰個Vivo 唔係同DJI 嗰個。係好似嘅，航拍機嗰個1.1寸，即係四方嗰個係好似。咁超廣角咧就5000萬像嘅1.28啊！呢個 sensor 我哋用好多啦。咁個超廣角要真係有試一試先得啦。咁我覺得超廣角呢個絕對冇問題啊！即係其實前邊嗰幾段都係呢個嚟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個試過晒。咁仲有嗰個超長焦啦，個潛望性長焦咧都係用三星嗰隻啦，就2億像素嘅1.1/4咁跟住咧就加嗰個鏡頭啦。咁呢個咧係普通，即係如果你唔買嗰個長焦距咧，就係依4個鏡啦。咁當然係3個鏡主邊啦。咁另外嗰個咧，即係頭先話前置嗰個咧，有啲人就話前置拍
拍嘢就唔好噶嘛，所以要擰翻轉頭。但係佢而家前置相對麻煩少少，不過而家前置呢個都唔錯嘅，我覺得都可以期待下嘅。係啊，咁呢個咧，咁嗱呢度咧有個人民幣價格喎，但都係諗嘅啫。咁佢有12+256GB 嘅咧，就係7499蚊人民幣。咁即係大約。長鏡喎。唔包，呢個係講個機身，咁我諗咧，呢個都係大約8000蚊啊，加埋個長鏡都9000幾蚊㗎啦，9000幾蚊㗎啦嚇。舊款就係6980左右啦。係啊，大約7000蚊到。咁你如果加埋嗰支鏡咧，都8000幾㗎啦。即係我以前買1699㗎嘛。係啊。咁所以就應該差唔多8000幾嘅。咁今次咧都係可能around 9000㗎啦。到時就係睇我會退稅啦。有嗰啲嘢啦。但係今次咧，因為我收到vivo Hong Kong 嘅咩咧，就你唔使退稅啦，有香港版，有 Google。即係開埋個國際版啊！係啦，呢個香港就係國際版嚟㗎啦。咁就會嚟香港啦。咁即係呢個係我哋收到個咩啦？咁當然你話香港會唔會賣得貴過大陸咧？嗱，我唔奇嘅唔奇嘅。唔知。唔知。不過咧就我哋 AVA 同 Google 唔係同呢個 vivo 咧就有啲交情啦。咁我哋可能會有啲。特價啦，咁希望有啦，但係唔知㗎，因為我諗呢價咧係特別搶手嘅。因為第一次有國際版㗎嘛。係啊，特別搶手嘅，所以咧就算我哋有咧，我哋都唔知可以攞到幾多，所以咧如果真係有消息發俾大家咧，就要預先訂位啦。就係話我哋啲學生咧，有可能咧經 AVA 咧咁訂咧 at least 咧，即係個速度咧拎到個機，有可能排隊去排得前啲。價錢就真係唔知啦。係冇錯，價錢未知啦，因為事實上而家幾時出貨都未知嘅嚇。係未知嘅。好啦，咁再講多一個 vivo 嘅呢個 rumor 仲犀利，哇 ！vivo 出賣呢啲機，嗱，其實咧即係 action camera 佢嗱，事實上咧 action camera 同手機嘅 camera 好相似嘅。大家都係細 sensor 嘅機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手機可以做到咧 ，Action Cam 其實絕對做得到嘅。做到嘅，個技術上面應該做到，睇下佢做唔做啫。係啦，但係 competitor 都幾多。點解會係 competitor 好多？但係點解佢哋會做咧？我相信就係因為 DJI 個 Pocket 3就係全世界賣得好驚人。咁另外咧，佢個 Action 6、Action 5都係賣好多。咁當然啦。兩大巨頭啦，即係 GoPro 已經死咗啦，即係差唔多死啦。咁Insta360同埋 DJI 都係好勁嘅。咁大家個鏡頭唔同啦，佢 vivo 係主打長視㗎嘛。冇錯。DJI 你係更加靚個鏡頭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即係呢個暫時係 rumor 啦，但係我覺得真係大家都做到嘅嘢嚟嘅。其實我覺得。大家傳下應該就係真啊，都唔會拎出嚟傳啦。不過問題係幾時係release 出嚟啦？幾時 launch 個新貨咯？啱。所以呢個都係幾有趣嘅，似乎好多人都開始進入呢個 market 啦。咁呢個 market 係其實暫時嚟講，我覺得都有好大嘅潛力嘅。係冇錯。咁越嚟越多人咧，其實我哋教翻啲同學都發現咧，越嚟越多人咧，因為個手機好方便，唔好理係 DJI 啦，即係唔理係 vivo 啦，或者係第二個牌子，或者係小米啦，或者係iPhone 啦都係嘅。iPhone 都係啦，冇錯。所以而家 AVA 開咗個手機班啦，手機班開咗幾下好多班啦已經。想真係學習影相，又唔想拎相機咧，其實係可以先上一上 AVA 個手機班啦。當然我雖然我唔得閒教啦，不過咧就我覺得都係好學到好多嘢嘅。跟影相其實好多原理係一樣嘅，學識咗構圖睇光咧，其實你個手機相咧就會靚過人哋好多嘅。Heidi 雖然冇教啫，但係佢啲手機相多到咧，大家都睇下。我哋好多集咧，Heidi 都係拎啲手機相出嚟 show 啫嘛，都已經夠啦，係咪？其實手機已經影到啦，我成日都講咧，相機相影到嗰啲咧，你單反機或者無反機影翻出嚟咧，我就更加靚啦，係啦。
好啦，咁啊講一講。好期待 vivo 啲新機啊！冇錯，期待 vivo 嘅新機，因為 vivo 咧呢幾年咧，即係對我哋尤其是我哋 AV 攝影教室啦，哇！我哋好多人用 vivo 手機嘅，係啊，真係嗰種 overwhelming 咧，即係如果你數一數用邊一隻手機影相咧，哇 vivo 係佔大部分。其實快靚正咯，有時冇錯。不過始終都係咁講，手機上手機睇，如果你真係要求就係高啲咧，都係有學翻拎翻相機，咁學翻 Photoshop，跟翻Andy 就學翻點樣睇光影啦。咁好啦，嗱講翻一個呢個傳統相機啦，嗱就講騰龍啦。嗱騰龍咧已經公開咗咧，佢哋2026年咧會係投入10款嘅新鏡頭喎。咁當然啦，最主要係 E mount 啦，即係Sony 嘅 E mount 啦。咁但其次咧 Z mount 同埋 RF mount 都有嘅。咁但係當然啦 ，RF mount 咧就即係限制於喺 APS-C 嗰度啦，就未有 full film 嘅。咁 Z mount 咧就不嬲都有㗎啦。咁點解會出咁多咧？嗱，我哋睇翻佢。突然間好上進啊！係啦，其實突然間好上進，梗有原因嘅。其實個原因咧就係咧，我覺得喺啲國內嘅鏡頭咧，哇！即係好似維卓士嗰啲，哇！一年都出咗10幾支，好犀利。但係佢哋通常咧，現時嚟講都係出定焦鏡。即係未出變焦鏡，咁所以咧，舊年咧你都睇到咧，無論係Sigma又好啦，無論係騰龍又好啦，佢哋啲大幅度嘅變焦鏡咧，譬如16-300啊、18-300啊、20-200啊呢啲鏡咧係好賣得。咁你個價位咧都係好可以接受，質地咧咁一分錢一分貨，或者係性價比好高咯，我覺得係。咁所以咧。由呢個大陸鏡頭未曾入到呢個變焦市場之前咧，我覺得咧，無論係Sigma又好，騰龍又好，都會出多咗變焦鏡嘅。嗱，咁好簡單，你睇翻騰龍咧，佢哋喺2023年咧就只係得5支新鏡啫，但係2024年咧就有7支，咁2025年咧都有6支，咁但係而家計劃2026年咧。個目標係10支，仲勁過 Nikon 啊！係啊，仲勁過 Nikon，你講得好啱。嗱，反為 Nikon 自己即係啲鏡頭咧係冇出咁多，冇出咁多，佢會出嘅。係，咁佢會出，但係即係 Nikon 就係喺度更新緊咯。你見 Nikon 咧而家好多佢啲大三元都係要不斷咁二代啦，出2代啦，緊個重量咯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但係1代都係太重，所以2代全部都輕咗嘅。咁其實我哋都話輕鏡頭梗係好啦，係嘛？太重嘅鏡頭咧，而家真係，尤其是去到無反年代，真係唔係好適合嘅，真係。你個機其實已經個 body 係輕咗㗎嘛。係。咁你鏡頭重咧，咁啊變到你同單反時代冇咩分別咯。冇錯。咁而家咧，即係輕鏡都係潮流嚟㗎啦，幾時都係啦。冇錯。唔係㗎，我記得單反時代咧，尤其是嗰啲專業攝影師啊，越大支越重咧，俾啲客睇先夠型㗎。係㗎，我記得咧，單反時代咧，其實我要做 job 嗰陣時咧，係幫人哋影嗰啲公司相咧，原本咧係可以拎個好似細啲機嘅，細啲機啊，唔得㗎。跟住人哋覺得咦咁細嘅部機，硬係又拎個邊隻 Nikon 嗰隻大機出嚟咧，人先覺得你好似做緊即係做緊嘢咁樣。以前即係呢啲係10幾年前嗰個咩啦。咁其實自從係 Sony A7 系列原來咁細都可以得嘅，哇！跟住有 A1 啊、A9 啊嗰啲更加。即係完全係個世界係唔同咗，所以而家無反年代咧係真係唔適合太重嘅鏡、太重嘅機身嘅。即係就算你幾好都好啦，即係都係唔同咗嘅。就算而家專業嘅水平咧，啲專業人士都係用㗎 Sony A1 都係好細架啫嘛。咁啲鏡頭又係而家咧好多細支啲嘅鏡頭出咗嘅。大家鬥細鬥輕，而家鬥細鬥輕係一個趨勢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就差唔多啦。
咁睇下啲好毒啊！咁就到啊！咁大家都一齊期待下啲即係啲新嘢啦。咁我咧就其實基本上咧想講一講分享下咧，其實1月、2月、3月咧，其實基本上係大家影相係香港或者係出 trip 咧係好多㗎，因為個天氣比較凍嗰啲地方啦，開始有啲冰啦，同埋香港咧就有大家都有啲追霧個時間又到啦，追雲追霧個時間又到啦，好多啊，因為前日開始啦，係啊，呢排差唔多前2日開始咧就真係喺山頂嘅，佢哋影到啲琉璃雲啊，好多人都影到嘅。琉璃雲好多，Facebook 簡直全部都係呢啲相。係啊，跟住咧出團嗰啲咧就1月咧就出貝加爾湖啦，我哋又出咗北疆啦，咁呢個時候係影咩咧？我想分享下。其實1月咧，基本上要3個地方可以去嘅。第一就係最 hit 嗰個貝加爾湖啦，將會就好 hit 嗰個北疆啦。係啊，另外咧就一路都好 hit，不過難去啦。咁就少人去咧。我今日會講嘅就係加拿大個冰湖。冰湖，加拿大個冰湖，Abraham 嘅。嗰邊咧就比較難去啲，因為佢嗰啲地方咧太凍之下咧，佢好多啲旅遊設施啦，即係啲酒店啊、啲賣嘢食啲地方佢都唔開嘅。係啊，變到你就要自己 arrange 住啊食啊嗰啲咧，相對嚟講咧就困難啲㗎。你第一個團去咧就比較困難，因為佢冇酒店住啊。我哋之前都出過2個團嘅。係啊，咁我哋去咧都係住翻嗰啲類似叫做 B&B 啲民宿嘅，咁就好簡陋啦，咁就冇話你要有電梯啦，有咩？冇㗎啦。冇啦，咁就不過咧，你仲要睇你好唔好彩啊。咁我想講一講咧，咁今次第一張相咧，其實上次之前我都要同大家分享過，呢個就係我哋咧1月咧去嗰個北疆嗰個冰湖嗰陣時，唔喐。用呢個啦。北疆冰湖嗰陣時咧就影咗㗎，點解我得一張北疆咧？因為咧佢係我哋今年咧，你知全球暖化啦，咁變到咧，今年我哋咧去嗰陣時咧1月咧就未係最凍個時候，我哋去到貝加爾湖唔係去到北疆嗰度咧塔里木湖啊嗰度，係啊，嗰陣時咧就係-10度度啦，-10度咧大家知啦，個冰咧係未夠凍嘅，所以一定要係最凍嘅時候去。咁我哋都影到少少相，希望明年咧我哋就係去嗰陣時咧，即係去2月我哋先去啦。明年就晏啲啦，咁嗰啲相咧，嗰啲 bubble 咧，即係冰嗰啲泡泡咧就更加靚嘅。咁大家都講一講點解會有啲泡泡咧？冰湖咧，其實咧冰湖咧，其實係因為佢個湖底咧有啲水草，個水草咧就會咧釋放咧一啲叫做沼，類似嗰啲氣啦，沼氣出嚟咧，當一出咗嚟嗰陣時一凍咧，佢咪即刻變咗係冰咯，變咗啲泡泡。泡泡啦，咁你唔係話咁樣好方便喎，去到邊度都可以睇到，咁又唔係啊，因為你個冰湖上邊咧，你就算結咗冰，佢泡泡又有啦，兩樣你都滿足咗啦，咁佢會落雪噶嘛，個天氣落雪咧，你就會冚咗個冰湖嘅，所以好多時咧，你會睇到啲湖咧，到咗冬天咧，全部都係雪啦，你可以喺上面行嘅，不過你係睇唔到冰嘅，咁點樣可以令到你睇到雪下邊個冰咧？咁有2個方法，最古老個方法都係好多啲旅行團咧去用嗰個方法，就我知個冰湖啦，咁有機會有啦，係啊，咁佢就拎啲滾水啦，或者係咧就會係倒上去就開一忽出嚟。呢個咧係我覺得係唔係唔得嘅，不過對影相人嚟講，嗰一忽咧就未必係你真係夠你影咯，同埋咧咁樣開出嚟咧就冇咁清咯。咁我而家睇翻加拿大冰湖啦，呢啲咁大你都見到啦，冇可能呢啲水啊，同埋嗰個天氣咧係-30度嘅，30日出嗰陣時30幾啊。係啊，咁咧佢咧就真係好大面積，係咩咧？你好好彩，咁佢咧前一晚咧就即係前2日咧就已經係有突然間凍啦，咁樣有啲 bubble 啦，跟住落咗雪咧唔緊要，落咗雪最緊要有風咯。
嗰啲風咧自然現象，自然吹開咧就唔似你掃開佢啦。我哋去之前咧都係有人講，帶個掃啦，咁唔夠嗰啲掃啦。我哋都試過嘅，你掃到出嚟個冰上邊咧係有啲花咗嗰啲紋嘅。當我哋用相機影嗰陣時咧，你就會相機個 sensor 係好厲害個眼㗎嘛，咁你就會睇到啲人工個痕跡咯。所以咧，你係其實好多時咧影嗰啲自然現象咧，都係要靠第一個經驗啦。係。另外咧就係好冇彩啦。啱啊。係。同埋你係咪真係可以等到佢咁辛苦係等到？因為個湖咁大㗎嘛，你可能東邊西邊你係要不停咁走啦，走到一塊咧。仲要有埋日出添嘛。同埋影呢個咧，你係要趴低喺地下，因為越低越好。越低越好啦。越低越好，咁所以咧，你個腳架咧，其實基本上咧，要收光圈。摸中軸。摸中軸個腳架最好啦。咁支鏡你話點啊？我想影到個 bubble，梗係要歪啲啦。係要歪鏡啦。係啊，咁個人係點啊？咪趴上去咯。趴低咯，係。為咗咁樣，不過而家方便好多啦。呢張相嗰陣時咧就辛苦啲，因為呢張其實我哋係2017年影嘅，嗰陣時我仲未有反芒啊。係。未，我記得係800E嘅，Nikon 800E影嘅，仲係咧好辛苦咧，單反年代咧點對焦啊咁。黑埋眼。係啊，黑埋眼影好多張翻嚟揀咯。而家就大家都好幸福㗎。咁你話大家睇一睇頭咧，要睇個靚。係，因為佢個水清㗎嘛，同埋個水草咧，佢個 bubble 出嚟咧，唔同時間咧，佢個形狀咧就有唔同嘅形狀嘅。係啊，咁當你去到日落嗰陣時咧，你又可以揾個地方日落個方向啦。咁去貝加爾湖都一樣嘅，貝加爾湖都係有啲山座前景咧，唔係淨係一個 bubble，就加埋咧，如果有啲雪山啦，有埋啲雪啦，咁樣咧你就真係會好靚啦。最緊要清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想提一提大家，呢啲冰湖咧。始終你係知佢好深嘅，係已經係如果零下30幾度啦，咁當然佢應該都係好穩陣嘅。穩陣晒結晒。係啦，不過你都一定要作冰爪。冇錯啦。係好勁嗰隻冰爪，冰爪我哋分兩種嘅，一種我哋叫咗好輕盈嘅冰爪啦，我哋係冰島啦、挪威咧唔凍嗰啲地方零下5、6度咧，你做個冰爪咧渣嘢嚟嘅。係用嚟預防佢咧。地下咧係濕，跟住會跣嘅啫。呢個唔同嘅，呢啲咧係真係啲冰上邊咧要抓住佢嘅，一行咧咁樣有聲音嘅。咁夜晚你如果唔怕凍咧，都可以留喺度咧。冇錯。留喺度影下啲星空加埋個瀑布湖啦。咁另外咧，當啲瀑布湖咧，佢有啲睇下我自己叫佢玫瑰花嘅一片片，就係因為佢出到嚟個 bubble 咧係去唔到即刻結冰咯，過一排先結冰咪變到咁樣咯，係啊。咁你話靚唔靚都唔同嘅形狀嘅，係啊。同埋你每一個人咧，你揾到自己嗰一塊咧，未必一樣嘅。一個角度爭少少咧，你影翻出嚟就已經唔同啦。係啊。咁呢個時候幫自己打張卡。自拍下啦，不揾人幫手打張卡啦。咁多朋友仔、同學仔喺隔離，呢啲地方咧係唔係咁易去到，你都唔會有勇氣去幾次嘅，因為真係好凍嘅，零下30幾40度咧。我覺得最凍就係隻手咯。係啊，你身係唔凍嘅，你要揾呢啲地方要好大風啦，一定好凍啦。所以咧影到啲靚相咧係好開心，同埋都係要辛苦得翻嚟嘅。攝影從來不易。1月咧就係影呢啲冰雪啦，凍個地方。記得影瀑布湖咧，就會3個地方影嘅，我就係講多一次啦。最 hit 個地方咧就係俄羅斯貝加爾湖啦。跟住就係方便啲咧，就會係新疆個北疆。有興趣同我哋影嗰啲，明年2月啦，我哋去新疆個北疆啊。已經爆晒啦。係啦，如果就係有挑戰自己咧，將嚟有興趣咧，又可以跟我哋去翻加拿大個瀑布湖啦。咁都係喺1月尾2月啊，都係呢啲時候啦。係啊，追雲追霧啲同學追完之後都可以就係去挑戰自己啦。冇錯。咁今日到呢度啦。好啦，今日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。OK，拜拜。